Satang nam ki pracheji chuntun chorpa ki prajo ke jungpo tu wo che che ku sokro sa jo chen wang po ku chang tok be jo。我而家喺呢個昂坪360嘅條條揈嘅纜車上邊啦，我哋咁我係 Julian 啦，我身邊有兩位好犀利嘅前輩陳雲前輩同埋曾卓文教授。咁點解我哋今日嚟呢個地方咧？之前咧有單新聞啦，我哋蘋果日報有單新聞嗰個頭條，就係話一個嘅香港嘅風水師。咁呢個風水師咧，佢喺大陸咧去揾墓穴嘅時間咧，就遇到山泥傾瀉，就喪命啦，就走咗啦嚇。呢一個風水師，佢係有特別任務嘅。原來咧，大家我哋而家喺大嶼山啦，大家成日去大嶼山就會去天壇大佛，會去譬如話心經簡林咁樣。我哋以為呢啲係好尋常嘅景點嚟嘅。咁咧原來咧呢個心經簡林咧就係一個佢背後嗰樣嘢係好陰險、好惡毒嘅。其實係原來佢本身係一個風水陣。咁呢個風水陣咧有啲咩作用咧？咁佢就係一種我哋叫做厭性嘅一種類似咒詛啊唔好嘅嘢嚟嘅。咁乜嘢人想乜嘢人擺喺度？原來就係中共就叫呢一個風水師。就係喺心經簡林呢個地方咧，佢哋就係擺咗個陣，就係目的咧就係要令到香港咧就係一直積弱啊，一路變弱，一路變差。咁點解佢哋要咁做？就係因為如果香港弱的話咧，佢哋就比較有把握去高壓啲去管治，遇到嘅反抗嘅力量咧可能會少啲。咁我自己本身係佛弟子啦。本身係一個修行人啦，係好差嘅修行人啦，我脾氣非常之唔好，見到唔好嘅事我係會出嚟嘈。令到我最興嗰樣嘢咧，最嬲嗰樣嘢咧，就係佢哋係用咗佛教嘅元素，係用喺一個咁惡毒嘅目標上邊。其實咧，今日我哋準備好多嘢，我哋係嚟做一個煙供一個火供咁樣嘅。我哋點解要嚟咁做？就係因為嗰個惡毒嘅風水陣咧，佢本身其實係鎮住咗香港嘅一個，大家唔知道香港係有護法神嘅，係一個好大嘅護法神。呢個護法神咧，佢係一個我哋平時譬如佛弟子，我哋會叫做大鵬金翅鳥，即係梵文我哋會叫做 Garuda， 或者係佛教我哋叫天龍八部入邊嘅迦樓羅嘅一個大護法神嚟嘅。咁呢個佢哋之前呢個風水師就係佢 pinpoint 到，即係佢揾到嗰個香港呢個護法神嘅位置嘅時候咧，佢就用呢個咁邪惡嘅陣咧，就釘死咗佢喺呢個心經簡林嘅位置嗰度啦。而且佢係用呢一個金翅鳥佢嘅天敵啊，即係因為呢個大鵬金翅鳥咧。佛經入邊咧就係話佢哋係專門咧係會降服，會食一啲我哋叫惡龍啊，即係一啲冇歸依到佛法或者佢心地好差嘅龍。中共佢就係擺呢個陣咧，揾呢啲惡龍咧去佢想釘死咗嗰隻金翅鳥先，即係唔俾佢喐，然之後就用好多呢啲惡龍咧就去吸取佢嘅生命力。咁開頭我聽到呢單嘢嘅時間，我有冇件咁嘅事咧？咁我自己本身我係一個占卜師嚟，我都係我本身都有一啲嘅西藏嘅藏傳佛教嘅喇嘛，佢哋俾嗰啲占卜嘅口訣俾我，咁我亦都用嗰啲方法咧去睇過呢件事，即係究竟係人哋吹水亂噏啊，定係話真係有件咁嘅事嘅？咁我見到真係有件咁嘅事，亦都睇過呢個護法神，佢就未死嘅，呢隻大鵬金翅鳥就未死嘅，不過咧佢當其時佢就即係現在佢就係嗰個。能量比較弱啲啦，比較差啲啦。咁我哋今次嚟做咩事？我哋今次嚟咧就係同埋各位同修咧，就嚟呢度咧，我哋會收一個法啦，就去講直接啲講，你可以講係破陣。Once 我哋今次做咗呢一個嘅修法之後咧，我相信好多嘢咧都會轉啊，會唔同。
我哋話要改變的話，有兩個方面嘅，我哋叫有形嘅改變同埋無形嘅改變。咁無形嘅嘢咧，我哋今日我哋就會做。咁我哋今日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日子，今日係佛教嘅8個最主要嘅菩薩係文殊菩薩嘅紀念日。咁亦都貧過貧僧用嘅占卜嘅方法咧，都係同文殊菩薩係有關係，所以今日係一個好吉祥嘅日子嚟。今日有啲欄河咧，就知道接合埋咗。資料來源話就話咧，就呢個位置啦，即係呢堆石啦，就係嗰個厭勝嘅所謂蛇頭嗰個位置啦，所謂。睇埋上邊，睇埋正中間，即係嗰個八字嗰個符號嗰個中間。第一呢度係成個厭勝應該最窄嗰個位，佢原本你講geometrically 應該係呢一度。check 到係咪喺呢一度？即係鎖住咗個位置係咪喺呢一度？擺呢個位都有佢幾聰明嘅地方，唔係跟 check 嗰度。唔記得帶指南針。東南西北邊個方向？西啊！即係揾出佢嘅死穴啊！個毒蛇陣嘅死穴。其實都合理喎，如果係其中一條柱的話，因為頭先攞到個信息，佢話佢哋攞嚟鎮住護法神嗰樣嘢係人為嘅，係多樣嘅，即係多樣嘅意思，即係話係好似 copy 出嚟咁樣嘅。即係有一條係 original 嚟嘅。有一條係，即係亦都，如果攞嚟 confuse 其他人都個方法都啱嘅。如果我淨係動一條柱喺度嘅時候咧，就好核突嘅，即係人哋會問點解你無端動條柱喺度。但係如果我將嗰個數目不停去 duplicate 的話，第一，如果要去真係揾真嗰條的話咧，係啦，未必揾到。第二就係你如果將呢個變咗個景點的話咧，咁冇人會懷疑啊！我哋咁多年我哋都唔知道嗰個占卜個結果叫做母金魚，即係母即係母親嗰個意思，即係話由佢一個生起好多咁嘅意思。同埋係人為嘅啲嘢知道係咁。呢度人為嘅謝德柱，佢係呢個陣嘅咁多條柱嘅為首嗰條柱係佢嚟嘅。點解冇嘢黑嘅？可能做呢個陣嘅人，佢本身猜度下，唔一定係真㗎嚇。猜度嘅説話就係第一個可能性就係可能佢講到尾都唔夠膽用佛教經文直接攞嚟做呢啲事，但係都已經用咗啦。老實講都已經，即係佢唔擺明用喺呢條咁解㗎嘛，都用晒其他㗎啦已經。咁第二就係可能佢本身都了解佛教嘅，可能佢都知道你特登留條空嘅喺度，佛教成日講空性，成日講即係真空妙有嗰樣嘢咁。咁可能佢會估到啲人係唔會咁樣而生氣。頭先嗰個交叉點嗰度，我都唔係好肯定，因為嗰度我感覺都有震動，即係可能真正嘅頸喺呢度咯，可能頭喺嗰度唔出奇。好，如果係咁的話咧，我哋就睇下要揾個地方做火供。我哋喺上邊咯，冇人睇到。嚿石嗰位啊？呢嚿石唔係天然嘅咩？係天然，但係個位應該唔係嘅，天然留喺呢度嘅，應該係開鑿完之後就揼喺度，因為呢度唔係岩石面，同埋呢度上到上嚟已經係土坡嚟啦，鑿唔到咁大嚿石。
風景當打寶嚟咁樣咧。唔係金球，嗱你講得啱係真係金球。咁但係咧就呢、個即係嗰個去令到佢失效嗰個方法個關鍵咧，為咗香港嘅安全咧，我唔能夠全部講俾你聽，因為我哋會做2 part 嘅，第一 part 我哋會做火供。哦，火供可以影。火供可以影，咁但係就後尾第2 part 就有唔係唔影得，而係話我會揾個盒裝住嗰樣，你哋唔睇得嗰樣嘢。Om Ugen Yugi Nujang Sam Pet Ba Ke Sra Tong Po La Ya Sen Chok Yi Ngo Chuk Nye Pet Ma Chung Ne Se Su Trak Kro Tu Ka Tro Mang Po Kro Ke Ki Je Su Tak Tru Ke Jin Ki Lop Je Se Su So Guru Pet Ma Si Ti Hung馬號出走出機應機聲探數，速意度心嘅革命平衡，查找論述的話全被故，南卡先度讀者作瑞咩，那麼速意故啦所話的，無見撇馬中的啦所話的，的前論機就配聲探數。故送突達用天傳呢嘅，也是額定的拉食皮固，突這抓拉所羅通，南馬龍作故拉所話的，無見撇馬中的拉所話的。依家你嘅 show time 啊！依家向住鳳凰山香港嘅情況同大鵬金照嘅情況都一樣，我哋都係俾人擠壓住，我哋都係而擠壓我哋嘅人，佢哋唔係心存正念嘅人嚟嘅，佢哋暫時佢哋嘅力量係好大，大到係令到呢個世界好多嘢係真係失去咗平衡。所以點解如果今次我哋呢件事真係成功的話咧，即係我哋叫無形嘅嘢喐到的話咧，咁有形嘅事會開始去轉動㗎啦，開始會去如果呢個我哋以為打唔低嘅怪物，即係佢冧嘅時間，咁好多嘢咧，即係呢個世界失衡，因為佢哋而失衡嘅事咧，都可以回翻平衡。可以。上師本尊與空行，諸佛菩薩聲緣等，承事三寶眾嘉賓，金剛香雲為供養。二將清淨福慧傳，自生智慧其現前，具世姑母海會中。正德護法75，凶惡地神責舍神，跟住施食咒。南無薩瓦達他格他阿瓦魯嘅地唵森巴拉森巴拉吽。南無薩瓦達他格他阿瓦魯嘅地唵瑪尼帕咩吽瑪尼帕咩吽瑪尼帕咩吽瑪尼帕咩。多寶佛及上嚴佛、無際佛與離慧佛，諸佛如來我頂禮。供養三寶願歡喜，誓者誓願願完成，六道所願願滿願，冤債所欠願取償，四眾嘉賓齊雲集，無量施供作回向，我及無邊之有情，受用具足之良緣，其能迅速證佛地，有情遠如虛空藏，財富受用其無盡，願無爭執無雙雙，凡所受用其自在，以此施食力之故，平息恐怖諸幻象，於中有中見自性，願能往生清淨土。凡諸自心希求力，如來善逝妙布施力，以及法界一切力，悉皆供養諸聖眾，所施饒益有情故。凡所期盼諸利益，無論彼等何暴類，世間諸界盡無餘，其無障礙悉成辦。